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Dudes Channel 啊！事隔1年啦，我又帶大家嚟到呢個嘟嘟太冷泉啦。咁今次要開箱嘅就係我哋新搬嚟嘅樓啦。咁呢一度咧就總共有4層連埋地牢。咁依家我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地牢嘅位置啦。咁喺我後邊呢對門咧，其實一出去咧就會係我哋嘅停車場泊車嘅地方啦。我哋今次就由呢一個位置開始出發。咁由呢個車庫嘅門口入到嚟啦，就會係我哋嘅洗衣房啦，同埋我哋一啲嘅雜物啦，擺咗啲雜物嘅地方啦，同埋我哋擺咗一啲 extra 嘅鞋嘅地方啊。咁其實入邊咧都仲有啲儲納空間。咁但係咧，暫時咧就太凌亂啦，所以就唔俾大家睇。或者呢一度嘅乾衣咧係勁耐，要乾涼成2個鐘頭先乾得晒啲衫噶啦。裝唔埋咁中意呢個乾衣機，講真。好，再一直上去咧，就係我哋嘅地面啊。咁地面咧，其實咧亦都係我哋正門口大門嘅地方嚟嘅。咁呢度出去咧就會係條街啦，對面屋咧之前見過隻貓貓喺度。咁我哋之前嘅鞋架咧都有帶埋過嚟嘅。咁隔離仲有其他同屋主嘅買餸車啦。咁但係其實依家已經好少用啦，因為我哋通常咧都係直接揸車出去㗎。之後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同客廳位置。咁廚房咧基本上我都係唔會用嘅。咁廚房咧，因為我哋依家有3家人喺度啦，咁所以啲嘢咧都比較多，我哋3家人嘅全部帶晒過嚟，咁所以啲碗碗碟碟啊，啲餐具咧都仲有勁多啦。洗潔精啦，因為依家多咗人啦，用得勁快。咁後邊啦就係唔夠勁嘅煮食爐啦，然之後跟住又有其他譬如多士爐啊、氣炸鍋啊嗰啲都喺度嘅。咁另外啦，我哋亦都買咗一個5層架去放我哋多出嚟嘅廚具同鑊具啊。咁因為啦3家人帶過嚟嘅廚具實在太多，根本就冇地方夠收納，所以我哋就額外買咗呢個5層架。咁就用嚟放呢啲煲煲餐餐，仲買咗一個切肉機啊！咁老公一直都好想買嘅，咁因為呢度買切片咗嘅肉咧勁貴，咁但係買一部機咧，其實個性價比係高啲嘅。咁但係因為之前我哋得2個人啦，冇乜機會食，咁依家多咗人咧，就買咗一部切肉機啦。飯台方面啦，呢張就係原本我哋自己食飯嗰張台嚟嘅，咁等我哋上面已經冇位擺啦，咁就擺埋落嚟一齊做飯台。咁入邊嗰張台咧就係業主本身嘅台嚟嘅，咁另外上一手留低嘅吉他啊，同埋業主提供嘅 sofa 咁樣啦。咁出邊後花園咧都可以帶大家望下嘅，好重開唔到，算啦放棄。咁但係咧嗰個花園仔啦，成日都有隻小嘅花栗鼠喺度行嚟行去，今日就唔係好見到佢啦。上樓上啦，咁呢度地下都仲有一個廁所可以俾客人嚟用咁樣嘅，我哋通常都唔會用呢個廁所。好啦，咁2樓就係同屋主嘅房間同埋佢哋公家地方啦。咁我哋 skip 去我哋自己嘅房啦。咁呢度有個好好嘅地方啦，就佢上面咧有一個天棚，主要有啲陽光可以射入嚟啦，咁令到朝頭早咧都唔會黑掹掹嘅。3樓咧就主要係我哋瞓覺嘅地方，我哋活動空間。入嚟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衣帽間。咁呢個衣帽間咧都比以前我哋嗰個大好多嘅。咁但係因為咧冇乜時間去整理啲衫，所以有啲亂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啦，因為呢度話晒3樓要行上行落，咁費事拎啲乾淨嘅衫咁捧住行嚟行去，所以就額外買咗個籃，用嚟裝乾淨嘅衫拎翻上樓。咁然後呢一個茶几咧就係屋主送嘅，咁我哋冇乜用途，就攞咗嚟擺啲唔知咩先啦，咁樣樣係啦。咁然後隔離啦，呢一個茶几咧亦都係屋主送嘅，咁我哋暫時就用出嚟擺我哋啲攝影器材啊、紙巾啊、杯杯水水啊咁樣樣啦。因為如果唔擺啲杯杯水水喺度嘅話咧，每次都要落翻去地下拎咧，就好麻煩。咁然之後隔離啦，就有啲未執好嘅嘢啦。雖然已經入住咗1個禮拜都未執好啦，唔想整佢住。咁然後隔離啦，就係我哋嘅台同工作空間啦。咁基本上咧係同以前嘅擺位係冇乜分別嘅。咁唯一咧就係多咗化妝鏡。咁因為咧呢度嘅廁所嘅燈光咧就唔係特別好啊，所以就額外買咗一塊化妝鏡嚟用啦。但係其實 so far 用咗幾次我都覺得唔係咁好，但係冇辦法啦，買咗都要用。咁然之後就係我哋電腦啦，老公2部電腦啦，仲有老公喺香港寄過嚟嘅 PS4 啦。咁點解收據會喺台面咧？因為依家我哋買嘢係 share 嘅，咁所以要入單去統計下究竟每人要俾幾多錢咁樣樣啦，係啦。咁然後跟住咧，窗外面嘅環境咧，其實係幾靚嘅，風景都算唔錯㗎。咁其實我哋搬嚟之前咧，呢度仲整緊，但係搬咗入嚟1-2日之後，佢就勁快鋪好晒草皮，咁所以依家咧個環境就靚咗好多啦。
係啦。咁如果我哋開晒咁多塊百葉簾，呢度日頭嘅陽光都好充足嘅。咁另外我哋嘅床啦，咁有睇我哋睇樓團嘅觀眾應該知道我哋係瞓地下冇床架。咁但因為呢度咧本身業主就提供咗床架同床褥，咁但係佢啲床褥實在太污糟啦，所以我哋咧就將佢劈咗喺地下，放翻我哋自己嘅床褥上去。咁所以我哋依家咧終於叫做有床架可以瞓啦。咁另外仲有之前買落嘅嗰兩支 IKEA 華人之光我哋都帶埋過嚟嘅。跟住最後咧就係好 fancy 嘅廁所區啦。咁呢度咧佢廁所特別大啦，有呢個 Jacuzzi 啦，應該係 Jacuzzi 啩，所以當係一個普通浸缸啦，但我哋都唔用噶啦。我哋主要咧就係用隔離呢一個企缸，呢個企缸咧就有啲暗啦，同有啲細啦，咁所以其實咧你見我哋擺嗰啲沖涼液啊、洗面膏啊嗰啲咧，都有一啲係擺咗出嚟出邊呢個位置嘅，因為入邊實在太細，擺唔落咁多，焗住要擺出嚟，咁每次沖涼咧都要行出嚟搽洗頭水啊、搽沐浴露咁樣樣啦。咁另外啦，呢個廁所最敗筆嘅位置咧係對門啊，大家會見到啦，當我對門打開咗嘅時候咧，佢基本上係 block 住咗一半嘅洗手盆位置，咁即係咧，我每一次咧都係要閂埋門咧，先至可以過嚟梳洗啊。咁呢一個就係呢個廁所唯一最敗筆嘅位置啦。咁由於啦呢一度啦係冇嗰啲類似真係俾所有住戶用嘅 common area， 咁所以之後我哋拍片咧，大部分咧都可能會喺翻我哋自己房呢個位置拍片嘅，咁就冇咗以前好靚靚嘅個梳化區啦。Many months later， 大家好，而家咧就11月尾啦，因為片長假關係啊，我哋咧就嚟快速咁樣更新一下我哋喺呢2個月咧依家壞咗嘅嘢同埋新增咗嘅嘢啦。第一啊，就係嗰個水喉啊，已經係賴咗一 part 噶啦。咁本身咧呢一個花灑咧就係連住呢個水喉嘅，咁咧就俾我哋撞甩咗啦。最大問題咧，佢而家呢個位咧其實唔係螺絲嚟嘅，佢係黐住嘅。咁嗰個扭紋位咧其實就已經食咗喺入邊啦，咁咧就已經係扭唔翻出嚟。咁啊，我都唔知有啲咩方法。咁咧，如果有觀眾知道可以點樣整呢嚿嘢咧，就麻煩可以話翻俾我聽。咁第二樣嘢啊，就我哋個風筒啊，就已經打柴啦。咁如果咧有忠實觀眾睇到咧，就知道我哋呢個風筒咧，其實咧就係喺救世軍買二手嘅。咁啊，7.99，連招紙都未搣嘅。過咗1年，佢就壞咗啦。咁我哋咧就喺 Walmart 咧就買咗一個最平嘅風筒，就係呢一個。咁都係同一個牌子嘅，咁咧 so far 都 OK 好用。咁我哋嚟到廚房咧，就講第3樣嘢啦。咁咧，我哋呢間屋咧有一個最神奇嘅微波爐，佢咧就會有80% 咧都會取消你 order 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大家睇下呢度啦，佢唔係完全用唔到嘅，只不過咧佢會好高機率咧會叮唔到啫。你要點樣做咧？就係要不斷咁樣開閂咧，咁咧就會令到佢有機會 reset 到啦，佢就會有機會撻得着啦。以上咧就係我哋呢2個月來咧，我哋經歷咗啲壞嘅嘢啦，然之後我哋就講一啲我哋呢2個月來咧新增咗嘅嘢啦。咁我哋咧就趁喺呢個 early Black Friday 咧就買咗一個壓力煲啊，咁咧就 Instant Pot 嚟嘅，都係6 quart 嘅，咁咧其實就已經夠一般我哋日常4個人嘅使用噶啦。咁但係暫時啊，我哋只係用過佢咧嚟整1次嘢啫，咁啊所以就未有咁多評價。第2樣嘢啊，記唔記得我哋講啊？呢個廚房我哋係用嗰種燜香嘅爐嘅，非常之傳統，就係燒熱嚿鐵，由個鐵咧再傳熱俾隻鑊嘅。咁樣就非常之咁好用啦。咁所以啊，我哋決定啊，就買一個啊，基本上一般人啊一生都唔會買嘅嘢，就係一個中式嘅火爐。我哋特登咧就喺上網咧訂翻嚟嘅，因為咧呢一邊咧係冇呢啲咁嘅火爐嘅。咁呢嚿嘢都經歷過9947劫噶啦。中國嘅製式同埋加拿大製式係完全唔同嘅。翻咗嚟之後咧，所有嘅配件啊、喉啊，我哋全部咧都要配過。啊，最尾係成功 work 到嘅。咁啊，因為我哋咧就仲未有一張正式嘅台，咁所以咧我哋只可以踎低咧示範俾大家睇。咁啊，其實我哋係打算室外使用嘅，咁所以咧呢個石油氣爐咧都係擺室外嘅。咁啊，首先閂翻個石油氣爐先。咁相信啊，我哋喺呢間屋嘅生活咧都會越嚟越多姿多彩啊。咁啊，就係咁，下集見，拜拜。